大家好，我係嘉豪。咁今日我喺機場做嘢咧，咁啱我好想順便同大家分享一件我期待咗好耐，嚟自美國嘅頸帶嘅品牌，就 Jack。得啦，嗰度3隻色，海軍藍啦，軍綠色，配搭一個啡色嘅配件，白色嘅扣，全黑色，好低調嘅。跟住仲有一條就係黑色配啡色。咁有吹開嘅朋友咧，應該其實好熟悉佢嘅呢個牌子啊。The Jack 佢嘅扣咧係好特別嘅，一個快拆扣，只要咧壓住就可以攞出嚟啦，咁樣嘅。唔知睇唔睇到咧？咁放入去亦都好簡單，就係只係直接壓住個金屬扣，佢就會自動鎖實，就唔會甩啦。咁亦都係好容易去調校佢嘅長短嘅。咁我覺得如果平時大家對 strap 個扣咧，佢嗰個安全程度係有要求嘅朋友咧，我覺得其實 The Jack 佢呢一種扣係好安全。即係經常我直接就係扣住擺喺條頸度咧，係覺得好安心啊，係好實嘅。咁亦都係好快拆，咁我覺得非常方便。再加上咧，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顏色配件啦。咁尤其是今次 Terry 咧，特登為我即係手工製造咗一隻海軍藍咧，我好中意。我陣間就會開嚟試下啦，遲啲再同大家分享，拜拜。